好，咁今日咧就抱埋我隻龍貓一齊講下自己個皮膚狀況，真係好差。連咧我返工嘅同事一見到我就哇，你眼附近啲皮膚搞咩紅成咁？跟住我就話濕疹復發咯咁樣。加上咧近排係流感啦，咁我感冒咧又即係唔知感冒傷風咧又成日都唔好，咁咧呢個位咧就更加紅咁樣。跟住咧為咗唔好嚇親啲客咧，我已經成日戴口罩，即係咧紅到咧你好似個馬騮屎忽咁嘅時候咧，你真係咧唔係好有信心同個客 sell 嘢。雖然呢個眼鏡已經幫我擋一擋噶啦，咁但係咧。即係有時真係好懼怕咧，你就會係望下第二度就唔同個客咧有太多嘅 eye contact 咁樣。哦，佢鬧我啦咁樣。咁咧，阿夢咧就近排同我一齊嘅時候咧，佢成日接收我啲負能量。你見到佢成日都鬧我，即係佢唔中意出鏡咁樣，照樣俾佢出鏡。我哋珍惜下咧同夢夢相處嘅時間，因為夢夢咧跟咗我10幾年咧，就快20年嘅，即係過多2-3年。佢而家龍貓嘅歲數咧係非常之大。上次咧佢全身麻醉去剪牙，因為去 Vans 嗰度咧就發現佢啲牙仔過長，醫生咧就 recommend 佢要剪牙仔，咁就一定要全身麻醉。我勁驚佢唔識醒返咯，咁但係咧佢就好犀利咁自己醒返。咁自從佢醒返之後咧，我就有嘗試對佢好啲，雖然佢唔係好覺。咁但係咧，夢夢咧喺我唔開心嘅時候咧，係時常提供滿滿嘅情緒價值俾我。呢個係我最中意佢嘅地方，即係無論咧我幾時唔開心咧，我只要同佢講嘢咧，佢都會停2秒咁望下你，跟住咧佢知道自己做錯事咧。佢又會咧，即係彌補下咁樣嘅。跟住咧，我成日鬧佢將我近排，因為我近排幫佢轉咗新草，咁佢啲草咧拉晒出嚟鋪草皮啦。咁我就話：你知唔知草用錢買？你同我鋪草皮會好傷心。跟住咧，佢唔理我，跟住我就即係逼佢落嚟啦，同佢講：同我食翻晒啲草咁樣。即係我有成日都鬧佢，但係咧，佢就會好無辜咁望住我，就會諗。我係咪做錯咗好多嘢？點解你日日都翻嚟訓示我咁樣？其實我知道咧，我啲負面情緒成日都轉嫁俾佢咧，佢有啲慘。咁但係咧，養寵物嘅樂趣就係、你幾時想撚化下佢，你都可以撚化下佢咯。當然你唔可以虐待佢啦，即係你可以玩下佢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同佢 interact 咧，係近排生活咧。最令我比較覺得舒服啲嘅一個狀態啦。咁咧，夢夢咧近排屋企咧朝頭早有啲裝修聲，佢側邊啲毛咧疏咗，咁佢一緊張咧，佢就會咬佢 pat 兩邊嗰啲毛。咁所以咧近排翻嚟嘅時候咧，我都會摸下佢，睇下佢啲毛咧點樣樣咁樣嘅。因為咧，佢成日咬毛咧，其實唔係一個好嘅現象咯。對於即係養開龍貓嘅人都會知道，如果隻龍貓成日咬自己啲毛咧，其實佢咧身敲上個即係心理上面咧係顯示佢有啲壓力，即係佢唔係好一個健康嘅狀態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即係嘗試下夜晚安靜啲嘅時候咧，就同佢玩下，等佢即係叫做有啲互動咯。以前養2隻嘅時候咧，即仲有1隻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同另外嗰隻咧，即係夜晚醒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自己 interact 啦。咁但係自從嗰隻過咗身之後，得翻佢一隻咧，我發現佢好多時候都瞓覺咯。咁當然你叫佢個名或者有嘢食俾佢食，佢會理下你啦。咁但係你想佢健康啲或者同佢感情好啲咧，你都係最好同佢多啲 interact 啦咁樣。但係咧，我呢隻惡死嘅貓咪咧，即係呢隻龍貓咧，係無時無刻都諗住鬧我㗎。即係咧，頭先我聽咗佢結咗幾聲，咁佢咧唔中意就結你。手上面咧有上次幫佢剪毛咧，整親嘅傷口都仲未好返。總之佢一唔開心咧，
佢就即係好自然咁樣咧，就喺你手上面係咁瘋狂掙扎咁樣，咁都正常嘅，即係你逼佢做啲佢唔中意做嘅嘢，佢梗係唔太騷你咁樣。咁但係 for 佢嘅 health 咧，你又真係需要幫佢剪下身上，因為佢有啲毛咧黐到一嚿嚿咁樣啦，咁就唔係咁理想。你要 make sure 佢啲毛咧係一個鬆軟嘅狀態咧，其實佢先至係一個健康嘅即係狀態。咁所以你就要剪下，即係幫佢修剪下啲毛髮。其實龍貓咧個毛咧係自然會生成一個 curve 嘅，咁我唔知道點解佢會知道生到嗰個位佢就唔再生啦咁樣。咁但係當你有一隻龍貓發現佢啲毛岩岩殘殘嘅時候咧，一係咧就個主人 mistreat 佢啦，一係咧就佢就曾經被 mistreat 過而佢又唔能夠 recover 嘅時候咧，就會出現一個咁嘅狀態啦咁樣。咁阿蒙咧近排因為裝修嗰個聲咧，佢朝頭早10鋪瞓覺嗰段時間咧就瞓唔到啦。咁佢咧一瞓唔到，即係突然之間多咗好多聲音嘅時候咧，對於龍貓呢一種對聲音咁敏感嘅動物咧，佢就係非常之有反應嘅，由佢嘅毛髮咧就會睇得到。好啦，我哋同大家講個拜拜，走咯，拜拜，搞唔掂，俾心機。